Hello，直播室。何亨，你好啊，你好。Hello，你好，系啊，几好嘛？你好，今日又系继续讲呢个压力咯，系咪？系啊，冇系错，啊，系啊。我哋系可以，其实我都谂紧啊，嚟紧我哋都可以，譬如即系，因为如果有好嘅 content，梗系讲啦。但系如果唔系咧，我觉得主题都几好，主题性，即系啲听众可以追住听啊嘛。梗系啦，即系呢啲其实因为好少人讲咧。壓力系。咧係，譬如你唔原諒人啊，你有壓力時候咧，究竟有冇影響血壓㗎？即係有壓力，咁邊種係壓力咧？譬如其中一個壓力就係俾人打尖，一種壓力啦。買咗保險，發覺保險公司唔保，因為你買嗰樣嘢唔啱，係咪？今日我 send 咗俾你啦，睇到啦。嗱，香港人好多時候都唔明呢啲嘢，因為佢冇住美國啊嘛，或者加拿大就唔使理添，因為定政系府唔系包晒。佢唔系两个方法咯，一系食血压药，一系改变自己嘅生活咯。净系个食嘅啫，即系系食啊，药唔食药，食乜嘢会好啲？偏方系系啊，即系系好 physically 个人其实有除咗呢啲之外都有嘢影响你嘅压力噶嘛，但我又同即你系血讲压啦，啊之类如果调翻转系由个医生嗱借咗好多钱啦，因为读书好贵啦，咁然后嘅。啦，你个有病人入嚟，佢又唔系真系病得好犀利，所以整完之后咧，你又唔赚得多，佢又牙多啲时间，咁你谂下由个医嗰个人嘅角度，你梗系揾个病到只病猫咁样，差唔多死，咁啊，梗系赚多啲噶啦。所以你冇乜病咧，你要好清楚谂下自己嗱，譬如你买个保险有冇好包嗱，埋朱博啦？士，嗱，唔好好收线。嗱，我哋，OK，开已经始啦，on air 讲，好入啦嘛？系嘛而家？OK，散咗，好，诶，好，下再好，跟住。好，好。嘅针灸同35蚊每个月嘅柜台成药补助，而家就选择满足你需要嘅联邦医疗保险计划啦，请致电中。今日我哋讲下呢个叫做 reaction to stress。嗱，有压力啦，即系啲摩擦啊，同其他人诶，对方啦，有摩擦之后，会唔会搞到影响埋个血压？咁其實咧有大 data set 啦，啲資訊咧喺裏邊咧揾到咧就係話啊個身體係會釋放一啲叫做荷爾蒙，當你有壓力嘅，當你有摩擦嘅，而呢啲荷爾蒙咧就係會令到心跳加速，同埋會令到血管收縮嘅。咁呢兩樣嘢夾埋，心跳加速同埋血管收縮咧，就係會令到血壓加高啊。啊，開始喎！健康大數據會為大家一一解破數據背後嘅健康密碼。好，咁啊，自從咧喺呢個時段裏邊嗰個環節名或者節目名啊，唔同咗，有個健康兩個字，咁啊，希望大家都從住呢個健康之路咧。每逢禮拜五啊，11:30打後呢個時間，或者可能早少少啦，聽住我哋呢個節目，咁啊吸收啲咧關於健康嘅內容咧。好啦，咁啊今日咧繼續我哋主題性，就喺早3個星期前咧，我哋又開始呢個血壓篇。咁啊今日咧就揾阿趙博士講一講，除咗我哋之前講嗰啲，今日又有啲咩帶俾大家咧？趙博士你好。啊，你好啊，何亨，你發覺啦，就係雖然每個禮拜得10零分鐘啊，20分鐘啊，我哋講呢個 topic 咧。就第一可以俾大家消化，又有可以俾大家咧，有陣時 send 啲 message 入去啊。關於究竟啊，我哋如果有壓力啊，出邊嘅壓力，究竟影唔影響血壓？影唔影響一樣嘢？我哋一路都講緊就 hypertension 啦。咁而嗰種壓力咧，究竟係會點咧？嗱，譬如膊頭緊嘅，就係直情係有壓力喺個膊頭度啦。啲可能有陣時係因為嗰個坐個姿勢，有陣時咧係因為疲勞過度，係咪？咁我哋一諗起咧，個身體釋放荷爾蒙係一個自然反應，當有壓力嘅，唔開心啊，俾人激親啊，俾人打尖啊，有好多人就話有英文有句就係 It takes two to tango。即係嗱，你唔同我嗌交，我點會同你嗌交？好多人都中意咁講嘅，但係事實上就係、是、你真係可以有人咧去做一啲嘢咧嚟，唔需要 takes two to tango 嘅喎。譬如出邊有得呃呃騙騙嘅啦，無端法事寄封嘢俾你，一睇落去似模似樣，點解打咗個電話落去咧？佢就問啊，你嗰、那個誒。啊你個九個數字密碼 Social Security 係乜嘢啊？扮到似曬，跟住之後俾人呃咗。
我哋話嗱點 takes two to tango 咧？我冇做錯嘢，俾人打尖，你又冇錯啫。只不過係大家喺生存嗰個情況裏邊有啲啊人係用呢啲方法嘅，咁你就忽然之間咧個心跳加速，跟住啲血壓啲血管咧就會收縮喎，咁呢個就會整到血壓暫時性高咗。呢個就係點？呢個就係嗰個 theory behind 嗰樣嘢。不過你一睇啲 data set 咧，就係有啲人咧，當佢有多幾件咁嘅事發生咧，就啊唔識得翻翻落嚟啦。嗯，翻唔翻落嚟冇得翻轉頭。其實我覺得，即係大家譬如血壓高或者即係心率不正啊之類嗰啲心跳之類嗰啲咧，其實你話除咗係一啲譬如藥物啦，又或者即係飲食嘅習慣啦，即係當然運動嗰啲都會啦。其實大家咧都幾唔，佢應該忽略咗某部分嘅，例如係啲咩？其實有時有啲人咧，因為情緒問題關係，即係過分緊張咁樣，咁啊會咧導致到腸胃唔好啊。即係其實壓力同埋我哋身體個機能上面嗰個關係都幾密切下噶嘛。係啊，同埋有陣時有啲 data set 咧，就係冇人理呢樣嘢，冇人理啊。即係啲 topic 咧，嗱，譬如我講一個例子，個個都會理噶啦。嗱，譬如一個例子就係、是。BB 奶樽是不是個個都會理啲物質係點啊？甚至佢仲登埋話冇 BPA 嘅，係咪？一定咁登噶，因為佢個賣點嚟噶嘛。咁我就講嗱，塑膠有 BPA 咧，呢個係啊明噶，明解啊。所以 BB 個嘢咧，佢哋話冇 BPA， 有冇其他嘢唔講住，淨係講個 BPA 嗰樣嘢啫。咁你諗下，係咯，我都知道我唔應該俾我細路仔咁樣用 BPA 嘅，所以買貴啲。但係如果我哋攞牙箍係用咩做咧？梗係用塑膠做啦。咁牙箍會唔會有 BPA 咧？啊，得意咯！你唔問呢一樣嘢咧，就唔知道。好似上個禮拜我哋就話啊，如果有青光眼打黑黐，會唔會打黑黐？梗係會嚇打黑黐啦。咁打黑黐點打重唔重要咧？原來好重要喎！你唔問咧，唔傾咧，喺呢啲 topic 裏邊咧，咁你就諗住哎。一定讀咗醫嘅人咧，一定係讀曬呢啲嘢嘅，包括曬所有啲，你就想啦，係咪？好似我就覺得你做電台一定係啊，次次有廣告，一定你次次都有加薪嘅，係咪？如果你唔加薪，揾鬼同你做咩咁辛苦？話你成日心跳加速嘅。但係而家我哋講緊啲數據啦，即係醫生講數據，冇錯。佢個層面嘅一個診症嘅方法啦，咁樣咁。但係我哋係啦，生活上面原來一啲提供一啲智慧或者而家呢啲咁嘅數據咧，係啦，係令我哋再清楚少少。冇錯，所以 BPA 喺唔喺牙箍呢樣嘢嗱，我而家咁樣掟咗出嚟啦。咁而有 BPA 又影唔影響血壓啦？又掟埋出嚟啦。其實有發覺有人做過這個實驗的，有人發覺的，就發現了有BPA 在某些東西上，當它不整完它，即是那個這樣的叫做curing time，有的，那就當貴不貴，譬如你都發覺如果是不看不問，有時候就是會不知不覺就經歷了，今天講的那個壓力呢，就係當你經歷咗唔同嘅 exposure 啊，嗱，譬如痔瘡啦，痔瘡需唔需要啊顧住自己點打黑黐啊？痔瘡會唔會俾打黑黐有影響啊？咁你諗下嗱，青光眼都會啦，痔瘡即係點咧？就係去 bubble 時候嗰下裏邊嗰度有啲情形唔係咁好嘅，咁你會發覺有冇影響啊？你一睇個 data set 亦都有影響，點樣打黑黐咧？對於一個人有痔瘡咧，係非常之重要，因為如果你內向打咧，嗰種壓力咧，好多時候即係譬如谷咧嗰下咧，就要放出，係啦，冇錯，放出嚟啊，係啦，放出嚟，係啦。所以當我頭先講話買保險啊，好多人買保險咧，佢哋咧之後就會變成咗係個經歷失敗咗之後，當然就會乃成功之母啦，就係、是、哇，曾幾何時買過個保險。但係當需要到物理治療的時候咧，個保險話：，哎，淨係有十次用途啫，或者廿次啫。原來你需要100次嘅，咁你要重新再睇過，或者有美國咧就當然有一樣叫 HMO 同埋 PPO 啦。嗱 ，HMO 咧就係佢自己嘅 network 嚟嘅，你一定要去嗰度嘅，同埋你要有個人咧同你簽名嘅嗰個叫做個 primary， 而個 primary 咧，如果佢你大家有摩擦啊，有
人哋唔中意你嘅，一見到就覺得你樣衰嘅。咁你咧就最好唔好買個 HMO 啦，係咪？因為或者你要揾第二個，唔好覺得你係有問題先啦。咁樣個 alignment 好重要。如果唔係啊，當你一有事嘅時候咧，你要求對方的時候咧，咁啱嗰個人同你有摩擦咧，就麻煩好多，你個血壓就一定高啦，係咪？咁係啦，所以好多錢醫生嗰個對話其實都帶出咗頭先啊，趙博士講緊嗰一樣嘢嘅喎，即係血壓高或者係身體有啲乜嘢嘅相對嘅反應，即係叫唔好啦，或者唔舒服嘅時候咧，大家都要諗下，究竟生活上邊有冇一啲你嘅習慣，又或者係？講緊嗰個壓力嘅形成啊，即係可以係唔同噶嘛，即係譬如可能係要照顧家人有壓力啦，即係又擔心啦，工作上又有壓力啦，財政上有壓力啦，其實呢啲都可能係直接影響到嗰個血壓噶嘛。係啊，係啊，係啊，係啊。咁所以你如果唔清楚嗰個過程會點樣製造摩擦，而摩擦對你嚟講有冇問題咧，咁你就只可以咧。唉，冇咁麻煩啦，大方啲就係百毒不侵，冇問題。但事實上咧，呢、這個方法咧，即係話唔計較咧，係一個叫 defensive 嘅喐動嚟嘅。如果你譬如打波咧，你淨係守龍門咧，係唔會入分嘅。調翻轉，如果你嘅 set up 咧係話啊，我一定要入分，點入分咧？就係我要避免。既然 BPA 是重要，同埋我係想避免，因為佢會影響我身體其他部分。咁我去要有個牙箍，因為有啲牙箍唔係因為要箍牙喎，有啲人要牙箍，因為佢磨牙，唔係佢磨牙，佢已經好高壓力啦。哇！佢已經高壓力，所以佢磨牙啊嘛。咁你話話唔係啲牙係好硬噶嘛？出邊有層 enamel 噶，但係咁硬嘅物料咧，磨翻。磨翻自己咁啊，梗係唔係百毒不侵啦？因為你用係啦，有磨牙習慣嘅人咧，佢又唔係日頭做緊嘢嘅時候磨噶嘛，係瞓緊覺嘅時候磨啊嘛。啱，根本你磨咗自己都唔知啊。嗱，所以牙咧，你知唔知牙最強係咩？就係上下壓嘅，即係上壓。但係佢最弱係乜嘢咧？就係打斜嘅時候 ，diagonal 或者 horizontal 咁樣去整咧，咁就變咗。咁磨牙係點樣做法嘅咧？就係、是。磨牙就係捽佢噶嘛，即係啲牙黐埋一齊捽佢，嗰、那個係牙最弱嗰下嚟嘅，係咪？所以咧，人生嘅壓力咧，點解會咁多咧？第一個姿勢係其中一個問題啦。另外就係個個喺出邊 psychology 都會講話，我哋其實人咧少啲摩擦，咪就係自己受咗佢，頂住佢咯。咁然後去到夜晚瞓緊覺嘅時候，咪釋放咯。所以喺釋放嗰下，咪就係磨牙其中一個釋放。情況出嚟，咁你一走去箍牙，擺啲箍牙嘅嘢，又唔問下 BPA 喎，跟住咁當然你既然唔問啦，咁啊梗係唔使講啦，唔使講就邊只都得噶啦。既然你冇所謂，咁啊真係冇所謂俾你啦。你最緊要有所謂啊，要揀同埋要問嗰啲物料就話嗱，我淨係想嗰啲咧係肯定冇嘅時候。你簽翻個名喺度啊，跟住咧，咁然後咧，你咪可以保障到自己去避免呢啲 exposure 咯，係咪啊？嗯，係啊，係咪啊？係，即係本來就易用上幫，諗住幫啲牙整翻靚啲，但係咧咬住嗰嚿嘢咧，你又要留意啦。仲有啊，如果你好乖嗰啲咧，係佢叫你咬幾耐你就咬幾耐啦，有陣時都會出事嘅。係咪有陣時就係因為唔係因為對方想你唔好定咩，但係因為大家都冇留意呢只 BPA 成分喺個 curing process 裏邊，你話我想有一個咧係已經 check 咗佢會 fully cure 嘅。咁如果 fully cure 要做幾耐啊？嗰個牙嗰、那個套咧，當然要做耐過幾粒鐘啦。因為你都知啦，嗱平時咧出邊咧。過濾水器同埋出邊個山嗰度流啲水來，嗰種過濾咧係唔同噶嘛，因為人哋流咗好多年啦，落咗個地底就谷翻上嚟，同一個水機好快脆咁樣整嘅，究竟佢個功能去到邊度？咁就唔係話佢唔得，係講緊你有個咩 input。如果你嘅 input 係咖啡嚟講，咁你抌落去個水機裏邊咧，咁就出翻嚟一定有咖啡味嘅，咁快速。但係如果你話啊，我喺個山上面倒杯咖啡落去，杯咖啡會唔會有咖啡味走出嚟？咁有成個山落到去個底度，即係你要知道個 input 個問題，同埋你點樣處理嗰樣嘢咧，
是非常非常之重要的。如果有個 mismatch 喺度咧，你個 solution 同埋你個 problem 係 mismatch 咗嘅，有唔 alignment 咧，好多時候嗰種摩擦咧就唔知邊個理啦，因為嗰個問題變咗好大啦。係，嗯，係啦。咁啊，所以我哋係即係大家如果可能有啲宗教信仰就可以，我形容為修練，即係生活上邊如何少啲摩擦咧。呢一個都真係要慢慢練下，練出嚟先得嘅。係啊，同埋摩擦係咪就等於少摩擦係咪等於我受曬啲氣，跟住咧我冇釋放到，冇人知嘅，就等於我少摩擦。定話其實你唔嗱，好似咁樣，你嘗試去放鬆，有啲人話嘗試放鬆，放鬆係唔需要嘗試嘅，係要。俾唔俾你自己放鬆啫？唔使 try to relax， 英文係要 allow 你自己去 relax， 係咪？嗱，所以大家今日咧，我哋 Friday 添啦，提供咗俾大家。咁啊，嚟即係呢個星期六日咧，試下放鬆，俾自己放鬆，冇錯，係俾自己放鬆，睇下如何放空添。今日講到呢度啦，咁啊，壓力令到個血壓各方面嘅影響。小波士，我哋下個禮拜繼續傾下，唔該曬，唔該，拜拜，拜拜。如果你仲未去过三藩市老少咸宜嘅国家公园 Presidio， 请接受我。系咪条律师啊？今日得唔得啊 ？OK 啊 ，OK。短啊嘛，咁啊变咗短咧。嗱，我揾字同你讲啊。嗱，知道咧就系高血压就会点啊？但系你知唔知高血压嘅人咧，调翻转系会令到自己啊又嬲啲嘅。当有高血压啊。當你有痛症啊，咁你就梗係會猛啲噶啦，痛住啊嘛，所以唔係淨係單方面就係有痛先會高血壓，有唔開心人整到你先，調翻轉俾人整過。其實我哋都可以講下，其實血高血壓其實都係一個病徵嚟噶嘛，梗係啦，係乜嘢令到高血壓先係講要揾個答案。頭先講緊啲牙，你知唔知箍完有啲情況箍完咗啲牙，佢睇到咧有個 data set 就係箍完啲牙個口細咗，個口細咗當有新冠時候，呢啲人咧好多時候咧個口細咗咧，佢哋反而一患新冠咧，佢個肺同埋個喘氣個機會大咗，有個咁嘅 data set 出咗嚟喎，就係因症箍牙。呢個吸引喎，係咪啊？呢個應該提下你喎，因為而家都仲打緊針噶嘛啲人。唉，呢啲問題就永遠越嚟越多噶啦，即係你諗下，而家啲人嗌話啲税鬼嚇，好多人都話啲税鬼，但係你知唔知其中一啲税咧係因咩咧？就因你平時入油入電油時候要俾個 gas tax 嘅，多啲人揸 EV 車咧，咁啲城市同埋啲浮仔咧冇咗嗰啲 gas tax， 咁佢點頂啊？變咗係咪實冧係啦？嗰啲地又少啲人整啦，咁啊變咗好啦，咁啊爛多啲。多啲爛地，因為而家少咗嗰個税咯，係咪？係啊，係啊，好啊，呢個都關聯嘅，其實關聯，咁啲人又猛啲咯，因為哇，我點解啲嘢冇人整嘅而家咁樣真係咁樣咁啊？好啦，咁啊，成日我啲同事入嚟準備新聞，係啦，我哋下個禮拜再傾，下個禮拜傾 ，OK， 唔使，拜拜。咁今日咧就係我哋講緊嗱，之前講下就係嗰個根底喺邊一度。跟住然之後咧，嗰個 root cause 啊，唔好淨係 treat 個 symptom 係其中一樣嘢啦。咁然後啦，英文有句字叫 disease， 就係病啦。咁但係英文亦都係可以慢啲講，就係 disease， 就係嗰樣嘢。當佢唔順嘅時候咧，唔順就係 disease 咯 ，not at ease。咁當佢唔順時候，點樣唔順法啦？條氣唔順，嗰條路向唔順。個擺位唔好，所以咧個情況咧整成咁樣，咪翻翻去之前講啲風水啊，翻翻去之前個擺設啊，今日頭先略略講過下嗰個口箍緊牙嗰度，究竟應該去剝緊隻牙啦，不嬲傳統嚟講都係咁做法啦。咁但係之後做咗好多研究，發現咗就係咧唔關事嘅，但係個研究就發現咗好多人啲牙咧。點解咁多人甩咗啲牙咧？就是、因為有磨牙呢一個情況，有壓力呢個情況，而咧磨嗰下咧就對啲牙最唔好嘅，因為啲牙攞嚟咬嘢就冇問題啊。但係咧，你咬嘢嚟食咧係咬啊嘛，你冇嘢食嘅時候，你唔會繼續咬啊嘛。當你嘅人清醒，係當你高好高壓力的時候咧，去到
睡入咗入睡啦，入咗睡啦，喺度磨嗰下咧，係自己製造一啲好大好大嘅傷害，因為啲牙咧可以有裂痕嘅。當有咗裂痕之後咧，咁就要做啲功夫啦。咁當然裂痕唔會即晚發生啦，但係嗰副牙係跟咗你好多年嘅。咁而當有壓力，嗰啲叫做 tension 啦。咁而嗰個係咪 hypertension 喺個整體嘅身體度，當佢睇醫生時候度一度到咧，咁呢個就係一個叫 global hypertension 啦，就係直情個 blood pressure 已經係超高咗 ，whether 係個 diastolic 下邊嗰個定係 systolic 上面嗰數據，呢、這個同埋有時兩邊添啊，係 systolic and diastolic top and bottom， 咁變咗呢啲係一啲大家睇到嘅跡象。但是如果是我的口細了，因為我沒有處理到整個口大一點，個口腔大一點的時候才去動一牙的，現在有個 dataset 就看到就是說那些牙要整到個口腔是大一點的，即是用鎖匙令它，然後他們就會整到牙歪歪斜斜整完之後，之後那個 palate 闊了才去移一些牙呢，是有個很不同的效果在這裡的，好唔同嘅效果，而個效果唔夠多年比起以前嘅做法咧，所以唔可以exactly 咁比較。但係暫時嚟講，嗰啲小朋友咧嗰個 outcome 係唔同。雖然睇落去表面咧就係話啊，都係啲牙啊，而家係啊冇歪同斜啊咁樣咁，但係咧就話個結構咧係點樣個嗰、那個過程點樣咧，係原來係有分別嘅、那個過程啊。然後你一看看人生裏面，如果我們開始想一下 hypertension 的人，因為他經歷這麼多壓力，有沒有 hypertensive 時候，有沒有多一點鬧一點、有沒有猛一點、有沒有反過來因為某些地方高血壓，會不會搞到自己有一個叫做 neuroticism，neurotic 的那邊那個，即是那些性格被那個高血壓有影響。那我就略等下出來啦，就是有人既然呢，即是有 study 既然呢引到個 causal effect 在 neurotic behavior， 即是精神緊張，就是會因為那個 diastolic 下面的數據偏高了的時候呢，有呢啲咁嘅 neurotic， 而再去研究多少少咧，就發覺而 neurotic 嘅人多啲精神緊張嘅人咧，好多時候就係會搞翻嗰個 diastolic 高咗，即係有個兩邊嘅 loop， 即係 feedback 翻去兩邊嘅雙方邊嘅。咁呢啲咪就係係可以睇到你唔問唔睇，咁就不知不覺啦。農藥又會唔會令到有了這個 pressure 的影響，而會不會 cause irrational behavior， 又是會。所以這些就是原來一個人的 mood 呢，是很看埋自己的血壓，而個血壓呢也都是被 mood 影響，因為這個就大家明白了。但是反過來，當你高了個血壓之後影響個 mood 呢，這個就少人明白了。希望今天講下這些 dataset 呢，就可以幫助大家去看多一樣嘢啦。咁而最後嗰樣嘢啦，就係有個 association， 就係一個人嘅mental health， 即係你個嗰個 mental 嘅健康咧，有冇同 blood pressure 咧，會唔會 blood pressure 高血壓會唔會搞到嗰個 quality of 個 mental health 有冇影響咧？呢啲就而家呢段日子係研究緊嘅，就係發覺有 association of 如果個 pressure 係uncontrolled 時候咧，就會令到嗰個 mental health 會 deteriorate 但係幾耐咧？係咪即係去 diagnose 咗，跟住發現咗係有高血壓有 hypertension 嘅，係咪咁樣咧？先至會咧，研究者就發現咗就係、是、poor mental health 咧，係 actually 即係事實上係好多年 before 個 hypertension 個 global hypertension 有人又係真係留意得到咧，
原來嗰個 mental health 一路 deteriorate， 所以佢哋就喺呢份 paper 度咧登咗出嚟，就話我哋可能應該要諗下，就係如果一個人本身嘅性格唔係咁嘅，以前唔係咁嘅，而家係變成咁樣，可能應該 check 佢。咁呢個 association between mental health、blood pressure 同埋個 development of hypertension 咧，出名到咩地步啊？同埋震撼到咩地步？就喺一個 journal 叫做 Nature 裏邊咧登咗出嚟嘅。咁而登咗出嚟係幾時登噶？就係正正今年嘅4月19日，2023年咧，先會揾到哇嗰、那個 complexity 啊咁大關係喎。咁做咗50,000个啊長者去嘗試去揾到呢個答案，喺英國嘅 biobank 度揾嘅。咁佢哋就揾到就係、是、哇原來可以咧 mental deterioration 可以係早咁多被 hypertension 影響，因為可能有啲hypertension 是我哋度唔到嘅，即系唔系净系度手臂时候会揾到嘅。咁呢个 data set 我就俾埋你哋，等你多啲谂下，我哋点解要注意？唔系净系睇到有 symptom 有问题先注意咧，系因为当你睇一啲问题先至去处理佢啦。呢个叫 reactive response 啦。有一啲问题咧，好似 mental health 啦，系 detect 唔到，因为嗰个 detection of 即系揾到个高血压咧。是慢過頭，即這些叫做可能是叫做一個 lagging indicator， 即是太遲了。希望這個今個禮拜又是對大家那個叫做 pseudo 博士去嘗試去多些認識我們怎樣看一些問題，怎樣問一些 question， 多些這個認識，讓大家是提升自己的叫做 awareness of 健康是怎樣來的。